好，咁依家咧畫呢個聖誕襪，咁呢個聖誕襪咧都好簡單嘅。咁咧我哋首先咧印咗個底色先，白色，咁又係噴啦，跟住攞個手指印，噴手指印啦，跟住咧我哋大概喺個小朋友嘅手度咧度一度嗰個聖誕襪嘅位置啦，咁樣，咁啊大概喺度印翻聖誕襪嘅嗰個形態。係啦，咁啊，OK，咁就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啦，我哋大概係咁樣啦，OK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會一個粗呢個水滴海綿，咁就到時可能我有到時俾大家一人一盒啦，咁就可以 share 一齊用。咁咧又係噴呢個先。係啦，咁噴呢個我就攞呢個色啦，咁跟住就咁樣撳佢，大力啲壓佢攞呢個顏料，係咯，咁樣攞到飽滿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印落去，咁咧我哋印咧又係撳實佢啦，咁又係上下咁樣印，咁樣。我哋因為佢有唔同顏色啊，所以我哋印嘅時候咧，一定係上下，係啦，就唔好印走位喎。一走位嘅話，個顏色就已經又係撈亂咗噶啦。咁樣，所以我哋上下咁樣喺翻原本嗰個位置。咁咧，你想印唔到下邊嘅話，你就撳住下邊嗰個角位，印翻嗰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咁樣印呢邊，攞翻個頂部咁樣印。又係上下咁樣印落去就 OK 噶啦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咧之後呢個咧就係又係畫翻條彩虹俾佢啦。咁條彩虹咧就如果你支筆開咗條彩虹顏色嘅話咧，咁你就攞翻嗰個顏色啦。因為咧因為你可能支筆得一支㗎咋，咁就如果唔係嘅話，你要第二隻顏色嘅話，你要洗筆。咁洗筆嘅時候咧，你又會即係個時間上又會冇咁快咯。咁我哋攞翻之前嗰支筆，咁就蜻蜓點水。蜻蜓點水之後咧，咁我哋攞張紙巾，可能有機會會多嘅，揩一揩咁啊，揩一揩落張紙度。咁跟住你就去攞翻之前嗰啲顏色，彩虹顏色。係啦。咁如果你筆有多嘅話，你可以攞另一隻彩虹咯。咁如果你冇嘅話，要洗筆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就照攞翻之前用過嗰隻顏色啦，跟住就畫呢個彩虹俾佢啦。咁彩虹都係咁樣垂直，咁樣壓一壓落去，跟住咧壓佢，跟住咁樣。嗱，我咧呢個位置咧唔夠彩虹，唔夠顏色嘛。咁我咧又係再去蜻蜓點水掂一掂，因為佢係唔夠顏料啊。咁我哋就再去攞翻條彩虹，你由頭再嚟多次冚過去嘅，係啦，冚過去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到呢度啦，咁就喺呢個鞋下邊，跟住畫一條彩虹，咁樣係咯，大概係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又係噴霧啦，最好呢個。好咧，即係你容易攞嘅地方噴一噴，跟住就攞白色，因為佢係有呢咁樣印，輕輕力咁樣印，周圍印俾佢咁樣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加啲撇撇捺捺俾佢都得嘅。咁咧星星啦，係啦，咁就攞白色加啲星星俾佢。星星呢又好簡單咁樣壓一壓剔上去，壓一壓剔上去，壓一壓剔上去，剔出去，上左下右，我多數都會係咁樣咯。係啦，如果你有啲水直線嘅，咁你就壓一壓拉上，
壓一壓拉上，壓一壓拉上。咁要有層次嘅，係啦。咁你跟翻個層次，咁有空位嘅星星啦，係啦，上左下右。咁你去就翻去上，壓一壓剔上去啦。我示範多次，壓一壓剔上去，剔出去，剔落，剔右左右剔右，上左下右咁樣咯。係啦，個星星就大概係咁樣啦。